GeoGuessr 中心。咁啊，鋪啲先。呢個環境係有個裂縫喺呢個天度嘅，咁我都可以幾確定係 Montenegro 啊 ，Albania 嗰堆 Montenegro。佢上面有個天空上面有個裂縫咧，咁就一定係 Montenegro 或者 Albania 啦。咁啊，對於歐洲法國咁啊，佢係錯嘅，係 Albania， 冇得抄嘅。哇！呢度有個十字架啦，然後呢個係南半球。我咪遇到啲靈異事件，我心平氣得，唔好理佢住。呢度有一個耶穌，乜山地嘅話，咁啊，我都係會揀係南半球嘅話咧，咁啊，通常咧就應該 South America。South America 大概可能 Argentina， 我可能撳一撳呢度，佢哋會巴西都有啲機會嘅，咁我可能撳翻啲有啲山嘅地方咯。佢就撳阿根廷啦，係厄瓜多爾，大家都錯。南非 Keep Left， 咁一路牌啦，前車牌係紅色白色。呢個係 AU， 所以係 Australia。呢個 Australia 嚟嘅，我就撳 Sydney 啦。呢個 domain 係 Australia。我非常之肯定嘅呢個。咁啊，好彩我睇到個 domain 啫，咁啊啱晒啦，其實係 Australia， 喺 Brisbane 嗰度，咁啊贏咗啦。